緊張嘅。喂，啱啊！而家啲毛好舒服啊，佢啲毛好舒服啊。呢隻係蜜巴，蜜巴哦，唔係栗子，你唔好用啊栗子嗰隻嗰個溫順嘅栗子依家先。栗子咬人嘅，好，栗子咬。真係好開心，有朋友肯收養咗一隻貓咪。如果呢度冇人收養嘅話，呢啲貓咪可能會變咗街貓，或者會去咗收容所。去咗收容所唔係一個問題，而係收容所其實真係有好多狗同埋貓係冇人養，係等住有新嘅主人。喺芭提雅呢度有一個人，佢個名叫做 Josie， 佢係一個香港人。佢用佢嘅畢生積蓄，用佢全部時間心機嚟到經營，唔可以話經營，係照顧一個狗場。裡面唔單止有狗，亦都有貓。佢依個收容所係好需要各界嘅人士、善心嘅人去捐款、去支持。靠佢一個人嘅力量唔能夠維持到好耐。由於呢幾年嘅經濟差咗啦，社會氣氛啦，好多善心人可能都因為自己自身嘅經濟能力減少咗去捐助。呢位香港人 Josie， 佢無條件咁付出自己嘅所有時間同埋金錢，但係唔可以捱得好耐，因為一個人嘅力量係有限嘅。我好希望喺度呼籲，如果有能力嘅人多多捐款。以下係佢嘅聯絡同埋 Facebook， 大家可以去 Facebook 度睇下佢嘅資料，就知道佢救咗好多貓貓同埋狗狗，付出咗好大嘅愛心。